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又嚟到機場啦。大家睇到條片啦，都知道啦，今次就真係返香港啦。因為我上次返香港都係2019年嘅事，所以都係4年啦。原諒我講嘢有少少黐脷根，因為咧我依家要戴住個牙箍咁樣咧，因為細個以前箍過牙，咁所以咧就喺夜晚咧就戴個牙箍咁樣啦。咁而家咧 Perth 呢個 International Terminal 咧就真係第一次嚟，咁咧而家就改到全部就呢啲咁嘅 self check in 啊，就麻煩咁樣嘅，就冇晒以前嗰啲人手 check in 咧，咁就耐咗好多。咁所以咧而家就啱啱 check 咗 in 啦，咁所以咧而家你見我嘅行裝都係輕便，咁咧就淨係一個hand carry 咁樣就算啦。咁我連相機我都唔帶翻去香港啦，因為都費事帶啦，因為翻到香港都冇乜機會走去影相咁樣嘅。咁所以咧今次呢條片咧就係用我呢個新嘅 GoPro 11就走去試下拍啦。睇下佢嘅收音啊，影片嘅 quality 得唔得，收唔收貨咁樣啦。咁好啦，首先我哋入咗去過咗個 immigration 先，咁當時過咗 immigration 我哋再講我哋。好啦，而家咧就過晒海關，咁就真係出咗澳洲境啦。咁而家咧就喺度等拗籌。其實啦，我去完 Tasmania 之後啦，咁就都冇乜點樣拍片啦，即係一直都係忙住剪自己嘅旅行片。咁少少咁嘅 update 啦，因為其實中間都發生咗好多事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開我 Instagram 嘅話呢，咁其實我係喺4月頭呢，就係去過一次新加坡，咁就係一個非常短嘅4日3夜一個 weekend trip 咁樣嘅。咁就去睇下演唱會啦，咁就catch up 下，同一個 friend 喺馬來西亞飛過嚟，咁喺新加坡 meet up 咁樣嘅。即係新加坡啦，就冇拍片啦，即係新加坡又唔係話啲咩特別嘅地方，咁所以就即係冇乜點樣拍片咁樣啦。咁所以呢，今次飛香港呢，係可以話我係5個月嚟呢第3次飛啦，真係飛到嘅次數呢，真係連自己都有啲驚啦，真係覺得多得滯咁樣啦。咁所以因為去 Tasmania 都使得比較多錢啦，跟住又去新加坡，今次翻去香港呢，咁所以就個路線有少唔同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唔係坐國泰，咁我就係坐馬航，就喺呢個 KL 轉機嘅。咁點解我會咁做呢？因為今次翻香港啦，應該係我咁樣講，我每一次翻香港呢，屋企人呢就一定要俾無限咁多嘢我帶翻嚟 Perth 嘅。咁所以呢，翻嚟嘅行李呢，通常啦我都係即係有得加大呢，我都會想加大嘅。咁同埋今次國泰啦，即係自從復飛翻之後啦，佢嘅 flight schedule 啦，由以前 pre-COVID 嘅1個禮拜10班，依家得翻1個禮拜3班，咁所以其實係少咗好多。咁所以機票嚟講係非常之貴。呢段 period 我翻去啦，如果 return 嘅話，國泰我喺澳洲出發嘅話呢，我係要1600蚊澳紙，即係大概65中30，即係差唔多成8000蚊港紙，係非常之貴。即係雖然話你唔可以同 pre-COVID 嘅機票價錢去比較啦，因為始終好多嘢都唔同咗，但係1600蚊機票真係好鬼貴。咁跟住之後就揾個星航啦，咁星航轉機加埋行李嘅話，其實都要1300蚊，咁都唔係話平得去邊。咁所以就今次就選擇咗馬航啦。咁馬航今次呢就係比較平。咁我今次加埋行李呢，就係我翻去就冇乜嘢帶啦，就20K。但我由香港翻嚟 Perth 呢，我係加咗行李就35K 嘅我個 luggage allowance。咁所以連埋加埋個 luggage allowance 呢，我依家 return 都係1050蚊，所以係非常之平，非常之抵玩。同埋我哋喺 KL 轉呢，都係停個半鐘頭到，咁所以亦都唔係話一個好長嘅時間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嘅 flight time 咧就係有少少即係垃圾啦，即係呢度凌晨起飛，跟住翻到香港就晏晝咁樣。但係你調翻轉頭就係香港晏晝起飛，跟住翻到嚟又係凌晨1-2點咁樣，所以就時間上係有少少差啦，即係冇咁靚仔咁樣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咁樣慳咗500蚊喎，咁抵唔抵玩？我覺得好抵玩喎，我覺得。咁所以係啦，咁所以今次咧就係選擇喺馬航喺 KL 轉機咁樣啦。咁今次翻香港啦，咁就主要有2個目的嘅。一就係有朋友結婚啦，咁就要
翻去出席一個婚宴 party 咁樣嘅。第二啦就當然翻去見下啲屋企人啦，即係阿婆啊、阿嫲啊、阿姨啊、啲親戚啊、屋企朋友啊，咁都見下咁同埋catch up 啊自己即係香港啲朋友啦。咁始終對上一次翻去都係2019年嘅事啦，咁足足4年都冇翻過去啦。之前一直都想翻嘅，亦都之前有好幾個朋友就已經係結咗婚咁樣擺酒咁樣嘅，但係嗰陣時就撞正 borders 又未開啦，跟住啱啱香港開始復飛翻嗰陣時咧，啲機票又係好乸貴，係貴到好恐怖。我記得嗰陣時啱啱香港一復飛嗰陣時咧，我 search 個國泰 return 係要2500蚊機票嘅，嗰陣時話係好貴，2500蚊唔係我俾唔起，但係我覺得唔值咯。咁所以就冇翻落去，咁所以一路都褪就褪到而家就覺得1050蚊呢個機票，咁就係一個幾好嘅 deal 啦。咁翻去咁樣嘅。咁你可能奇怪啦，喂你5個月就飛3次，你何來有咁多假？咁其實我今次翻去呢，我就唔係請晒所有假嘅。咁實際呢，我就其實係翻去work from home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我係帶埋公司部電腦呢，就係翻去開工咁樣嘅。主要啦，即係啲朋友啊，咁都係日頭翻工，咁即係淨係夜晚放咗工先得閒咁樣嘅。咁我自己又半個遊客啦，即係喺香港，但係你話真係咪有好多地方想去呢？我又唔係話好多地方想去，咁所以呢，就我覺得啦，就算我請假10日呢，我翻到香港呢，日頭好多時間我都係會戇居居咁樣，就唔知做乜咁樣，就可能即係瞓覺瞓到好晏先起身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又唔係好想太嘥咗呢啲咁嘅大假啦，咁所以就今次就係翻去work from home嘅。嗰陣時即係有咗呢個 idea 之後啦，就問下老細啦，咁即係睇下得唔得啦，佢可唔可以俾我放啦？雖然我自己公司即係好多人啦，都係澳洲咁樣周圍走，即係喺呢個 working arrangement 上面都係好幾 flexible 嘅。但係我始終今次係 out of Australia 啊嘛，嗰陣時就唔知佢得唔得，咁所以我都係請教咗下 boss 噶嘛，即係睇下佢O 唔 OK 咁樣嘅，咁佢就話 OK， 咁所以呢 pretty flexible 啊，我呢個公司嘅 working arrangement， 所以我實際請假呢，就係請我搭飛機呢幾日啦，所以我前後都係請3日假，跟住其他時間呢，都係work from home，咁跟住夜晚就約上啲朋友啊出去食飯，咁 weekend 都出去玩咁樣。其實到現在其實我而家呢個翻香港嘅 schedule 其實都係幾 pack 嘅，我覺得應該會忙過我翻工啦。咁所以呢，而家我都係冇嘢做，因為飛機係2點2機，但係而家係1點鐘都未夠，所以我而家咧都係喺度嘔臭。咁我哋上到機或者去到 KL 再講啦，因為我覺得我一上到機我都會係即刻瞓覺噶啦。好，我哋 KL 再講啊。好啦，而家落咗飛機啦。咁其實因為我呢班機啦，就係遲咗少少出發，所以實際呢，我而家係 less than 1個鐘頭就要轉機啦。咁其實呢 C21 係啦，啱啱好呢，而家佢係機 open， 所以呢，我就而家係直接過去對面啦，而家。終於搞掂晒，出晒嚟啦！咁就啱啱咧就頭先棘咗一棘，因為咧我自己張身份證咧係舊版嘅，所以我就唔可以用佢嗰個 E 度啦，就去過嘅，所以咧就要
走過去隔離人手同我 check 咁樣嘅。咁頭先啦喺 KL 飛過嚟香港嗰班機咧，其實係好逼，係好多人，係細機嚟嘅嗰間。跟住我側邊咧又冇窗口咁樣，就係3個半鐘咁樣喺度戇居居咁樣焗喺度，又唔知做乜鬼咁樣。跟住隔離個嬸咧就係咁攞啲酒精濕紙巾係咁抹到背囊都濕咁滯。係啦，我依家係散散地我依家。After 4 years， 我翻到嚟咯，都係開心嘅。咁而家就去攞行李先，因為我頭先咧我係見到我自己個行李嘅，我係見到啦，衝！That's mine。搞掂，快手，哈哈，攞到能力啦，見唔到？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返屋企啦。上鏡啊你，上鏡你，暴你光，唔使，暴你光。你唔戴口罩啊你？做乜戴口罩嘅？多咗好多人中招啊！要中咪中咯，冇所謂噶啦，中過㗎金剛身㗎而家。你玩嘢咩？終於翻到嚟香港嘅屋企啦，咁就一翻到嚟咧就即刻沖涼換衫啊！洗乾淨嚇，因為喺飛機度咧就真係好污糟邋遢。咁咧一落到機咧就覺得就 feel 到呢度啲熱咁樣啦，就即刻除咗件衞衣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就自2019年啦就翻到嚟香港，咁就主要係即係探下啲親戚朋友啦，咁揾翻我香港嘅社交活動咁樣啦。咁所以係啦，今次就翻嚟短10日。咁樣嘅，咁至於喺香港會唔會拍片呢？我就未知住啦。咁即係做嘅嘢都係出街揾下朋友食飯咁樣出去玩下，咁其實都冇乜話特別嘢做嘅。咁可能呢喺香港就未必會拍片咁樣啦。咁就因為自己嘅 schedule 其實而家都係幾 pack 嘅，即係基本上係一放工就出去邊度揾嘢食，揾邊個玩咁樣嘅。咁所以呢。都係幾 pack 嘅一個 schedule 嚟嘅，咁今次就平啲啦，就平少少嘅機票啦，就搭馬航翻嚟嘅，咁好唔好呢？咁就一分錢一分貨啦，咁當然就冇星航冇國泰嗰啲咁好 service 啦，即係啲位咁好坐啦，尤其是我由 KL 翻嚟香港個程機呢，真係格機比較細，同埋都幾逼下嘅，咁新嘗試啦，咁因為呢條線我都未試過咁樣搭嘅，咁一個 option 啦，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有限 budget 嘅，又唔想即係俾咁貴去搬行李嘅話咧，咁其實坐馬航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其實而家咧都已經換好衫，準備出去。今晚已經有活動啦，冇得唞噶啦，一翻到嚟香港冇得唞冇得瞓噶啦，即刻出去玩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